大家好啊！今日咧係星期一，咁咧就拍翻片啦。咁咧就今日係 Sophie 放假嘅日子。點解會放假咧？其實就呢邊嘅 school board 都好好嘅，定時定候咧就放假。除咗即係好似香港都會有啦，有啲可能老師發展日啊咁樣，咁就俾佢哋去進修。咁但係通常啦，上下學期都會每次有一日咧，就係俾老師去做 report card、做成績表嘅，特登放假。咁就俾佢哋足夠嘅時間去準備，咁就係啦。咁所以今日就小學同埋初中都放假，咁但係 high school 就要翻學嘅。不過我今日都冇翻工，咁就冇去代課。咁因為我老公都係逢星期一放假，咁所以難得 Sophie 又放假，佢星期一又放假，咁我都唔翻工啦。咁我哋今日本來有一個活動，就係一齊落去 downtown 度睇一個嘅歷史展覽嘅。咁但係原來逢星期一咧，嗰個博物館就係休館，咁所以今日就冇去到。咁我哋就安排咗另一個活動俾佢啦，就出咗去同佢食咗個 brunch 之後咧，就買咗飛同佢睇史迪仔。咁我本來都冇乜期望嘅，諗住都係陪佢睇，但係我都覺得出奇地有幾好睇喎。我又覺得我隔離個 auntie 咧唔識嘅。外國人嚟嘅，即係西人嚟嘅，但係咧就都睇到 feel 咧咁樣，係啦，我都有少少詫異，原來出戲會咁樣，係啦。咁我今日都係開心啦，因為其實星期一係夾到爸爸又放假，我哋放假可以一家三口出去活動咧，其實都係難得嘅，係啦，因為爸爸平時放星期一，其實阿女平時都係翻學嘅日子，係啦，咁所以可以一家三口去珍惜呢日嘅假期啦，一齊去做啲嘢。我都問 Sophie，佢都覺得好開心。咁我自己成日都同啲客人講好多親子嘅嘢啦，即係其中一樣嘢就係，即係你係要去滿足佢一啲嘅期望啦，滿足佢一啲需求啦。嗰啲滿足唔一定係即係要用咩好多錢去買翻嚟啊，或者即係佢想點就點，而係好多時嗰個滿足係真係陪伴係一個好重要嘅環節啦。我哋教會呢排都講好多夫妻啊、家庭嘅嘢。咁琴日有牧師嚟我哋當中去分享嘅時候，其實都講除咗夫妻，我覺得除咗夫妻之外，即係喺親子關係上都好啱用嘅。其中一樣嘢就係嗰個其中一個 T 咧，就係 time 呢樣嘢，即係你有冇買足夠嘅時間去俾佢哋咧？係啦，咁佢講三個 T 嘅，一個係 time，一個係 tone，一個就係 topic。係啦，我覺得三個 T 咧，除咗應用喺夫妻之間啦，我覺得對住小朋友都好重要。足夠嘅時間啦，你用適當嘅 tone 去同佢講嘢啦，同埋即係你同佢講嘅 topic 係啲乜嘢咧？係啦，即係呢一啲都係作為爸爸媽媽，其實都係好需要好有智慧咁去同我哋嘅下一代去到溝通，先至可以有一個好嘅親子關係。而呢個關係，我覺得係從小要建立嘅，唔係等到佢大個嘅時候先至去講啊，冇㗎啦，大個咗好難改，好難變，好難變㗎啦。咁但係其實從小你就要同佢建立到一個好好嘅關係，等到佢真係我哋所講青春期、反叛期嘅時候，你先有足夠嘅本錢咧去處理呢一啲嘅難題咯。咁所以做家長係唔容易，係啦，大家都不停咁裝備自己，學啦點樣去做一個好嘅爸爸媽媽啦。我哋都真係好少人教嘅，可能我哋學嘅都係喺我哋嘅爸爸媽媽身上去學，但係嗰套係咪真係 work 咧？呢個亦都係值得我哋去深思。我哋有幾多嘢而家做緊嘅係copy 緊我哋嘅爸爸媽媽，又或者你覺得我哋嘅爸爸媽媽做得唔好，你完全做緊另一個相反咧，係咪又真係好咧？係啦，我覺得呢啲問題係好值得我哋花時間去處理、去諗，因為我哋孕育緊嘅係另一個嘅生命，佢嘅人生好多時係都好 based on 我哋點樣去培育佢。係啦，咁我哋大家一齊加油啦！咁我今日就講住咁多先啦。嘗試想影個日落俾大家睇，唔知你擦唔擦眼，唔知影唔影到。好啦，今日講住咁多，拜拜。